Miss Lulu，George，究竟英文係有幾多個生字嘅咧？英文大概係有88000至到114000個生字咁多咯。咁我哋香港嘅小朋友應該要識幾多個生字咧？我哋香港嘅小朋友咧，如果我哋嘅即係英文作為第二語言嘅話咧，咁大概去到5歲嘅時候咧，就應該要起碼識到500個常用生字咯。咁如果係小學咧，如果係小學一路咧，每年500個生字咁遞增上去嘅話，佢最好咧，去到6年班嘅時候，佢能夠可以完全好容易去閱讀嘅話咧，最好就有3000個 words family 啦。咁如果係大學生咧，大學生因為要應付學術嘅需要啊，咁所以佢起碼要有5000個 words family 啦。博士咧，博士就要9000個 words family 啦。Hey Miss Lulu，如果我咧想睇電影睇書咯，或者睇小說報紙，唔使查字典，咁我應該要識幾多個生字咧？最好要有8000至9000個 words family 咯。咁我已經識 is and are 喎，咁我係咪即係已經識好多個生字咧？咁又唔係喎。因為嗰啲咧只係 grammar 上面嘅功能字 function words 嘅啫。我意思係指 content words， 即係話有內容嘅生字。譬如話 I like to eat an apple，like eat 同 apple 就係一啲 content words 啦。如果你想知道你自己有冇2000個常用生字，你可以上一啲網站去睇下啦。咁佢就會有 high frequency words list 嘅話，你就知道你自己識唔識咯。咁有咩方法可以記多啲生字咧？你可以咧去睇多啲書或者報紙啦。不過我都有個秘訣可以幫你記多啲生字嘅。你教我啊？好啊，下次教你。不如我哋睇咗書先啦。好啊。